歡迎翻到嚟耳機音響小教室 YouTube channel 啊！咁啊，影片開始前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按讚、訂閱、分享。好咁啊，你會話跌分瑞典品牌嘅 True ANC， 咦？如果有睇開我嘅老觀眾，咪會話好似介紹過咯。你點解又介紹咧？因為我影隻新嘅顏色俾你睇，同埋而家有個震撼嘅優惠價。咁啊，第一有咩嘢送一對Aquistone 嘅 AET070608嘅耳膠，可以俾你自選。咁呢度第一個禮物價值30蚊，第二個禮物係啦，全部貨物都係行貨嚟啊，原裝行貨咁啊，有1年嘅保養㗎。咁第二個咁就送乜嘢？送一個卡套俾你保護你嘅卡，俾你擺卡。好，咁啊第三送一個皮扣。咁啊，另外咁當然啦，都要有個優惠嘅價格啦，係咪啊？咁同你講一講佢有咩色先啦。咁佢首先咧就佢嘅參考價係480蚊啦。咁而家優惠價咧就係白色就係428蚊嘅，係啦。咁仲有咩色啊？你話？仲有藍色，仲有綠色，仲有粉紅色，係啦，粉紅色、綠色、藍色，仲有黑色嘅。黑色係之前冇貨，後尾再補翻貨。咁啊，最多人買咧，大家估唔到就係呢個黑色之外啦，就係呢個嘅粉紅色。同埋呢個嘅綠色，因為隻綠色我個人認為都幾靚嘅。好，咁啊，講埋個價錢俾你聽啦。咁頭先白色就428啦，咁啊粉紅色咧就係438，咁啊綠色咧就係448，跟住另外藍色同黑色咧就係468，係啦。咁啊快閃優惠咁啊做咗個少量限量嘅白色同埋粉紅色係做428蚊，428蚊，係啦。咁啊記得係觀眾嘅粉絲福利，咁啊有需要嘅亦都可以安排翻順豐，只需要加20蚊可以送去工商住宅地址、順豐智能櫃同埋呢個嘅 OK 七仔便利店合作自提點順豐站。係啦，不過就建議大家如果用順豐智能櫃就留意翻佢嗰個領取嗰個條款同埋個時間，因為佢有限嘅。好，咁呢隻嘢我已經係開咗嚟用㗎啦。咁其實一樣咁，但係只係個綠色係比較好靚啦，亦都係呢個價錢有一個降速，咁就一個好抵嘅優惠。咁另外咧，之前嘅影片咧應該係耳機嗰度咧係爭一隻嘅 TRN 嚟緊係都會到咗，咁我會一次過試埋俾埋啲評語去俾大家做個總結啦。另外啲藍牙耳掛以前咪有個布盒嘅，而家轉咗個硬身嘅膠盒咧，咁佢都係可以更換耳掛嘅設計咧，咁啊亦都係到咗貨噶啦。另外佢最新嘅版本有個支援 aptX 咧，以前咪500幾600幾蚊嘅，咁而家只需要500蚊以內嘅啫。另外中意有啲咩嘅可以留意我哋嘅 Facebook， 嚟緊會有好多產品嘅推出，仲有一個消息預告俾你，就係一個 Panicon 嘅黃銅耳膠，佢係停產㗎啦，最後一批仲有少量現貨。另外鋁合金嘅版本亦都會有嚟緊短版設計嚟俾藍牙耳機啊，Aquistone HSS1001啊，或者其他唔同品牌嘅藍牙耳機嘅耳膠。咁佢呢次咧就唔係黃銅，亦都唔係不鏽鋼，係轉咗一個等一陣俾幅相你哋望一望睇下，係啦。咁啊呢個叫做藍牙專用嘅耳膠啦，因為佢就比較短身少少啦，同埋佢係
之前係黃銅，咁啊呢次係用上不鏽鋼嘅，係啦，咁啊金屬軸啊縮短咗俾藍牙耳機去使用嘅，咁佢今次咧係可以一對一對咁賣嘅，咁啊125蚊一對啦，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個參考圖啦，係啦 ，OK， 咁啊稍後時間即將到達 ，OK， 呢個係。咁你喺睇呢個位置，佢都係有分別嘅。第一短咗啦，第二呢個之前黑色嘅處理，呢個唔同處理。咁啊，我睇下點樣試完再話俾大家知啦。不過耳膠呢啲就比較主觀嘅。跟住就 Arkestone 啦，Arkestone 個呢個套裝咧都好好玩，但係就未有貨，未可以拍到俾你哋咯。佢就公價，我講建議零售價公價先啦，咁就3780嘅。另外佢就可以加2280咧，就買一個叫做chamber 啦，即係黃銅嗰個同埋插線呢個嘅模組嘅。咁咧，我嗰日同啲老友朋友喺度研究咧，咁有線無線咪成日要拆嚟拆去換，原來唔係啊！你本身咧，即係本身。你唔知佢呢嚿嘢開咁多玩法，你會覺得佢貴，但係後尾咧你就會係呢個其實我隻手嚟嘅 exactly， 咁你就會覺得抵玩咗啦，因為你3780本身藍牙啦，咁你一個主體腔體係個發聲單元，一個係藍牙個模組同電池啦，咁你可以咧買咗一個黃銅嗰度咧，黃銅呢個你可以擺落藍牙度用，咁你藍牙嗰嚿另一個腔體，你咪會話喂，會唔會嘥咗？唔會啊！你可以將呢一嚿嘅腔體擺落去插線呢個模組嗰度，咁去用嘅。咁啊2280就係有一對腔體同一對插線嘅功能咯。咁你黃銅嗰個擺咗落無線嗰度用，咁呢個就呢邊可以用咯。或者你可以直接黃銅擺呢嚿嘢嗰度聽嘅。咁我嗰日同啲會員朋友喺度研究。咁另外佢會有條3.5mm 嘅線跟埋俾你啊！咁當然啦，你 Panasonic 嘅插頭你可以自行再作一個更換啦，係啦，因為我哋起初咧以為佢要藍牙變成插線係要3嚿嘢，因為嗰時研究咗好耐，原來就唔係嘅，直接呢個C02同埋呢個 M02組合又得，跟住呢個配個 M02都得嘅，咁就可以話俾你知咯。咁就其實就唔係去到一個咁複雜嘅程度嘅，咁就可以話俾你哋知，咁啊一個咁嘅功能。咁啊，鍾意記得幫我按讚、訂閱、分享，嚟緊會有更加多唔同嘅優惠。係啦，另外 Kia 嘅 ARC3 Max 咧都係有少量嘅到貨噶啦，咁啊嚟緊亦都會有一個快閃嘅優惠俾大家啦。咁啊，可以密切留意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 channel 嘅公佈啦。咁啊，下段片見，拜拜。